Hello，大家好，朱春豪。新口岸啲衛星場陸陸續續執晒笠啦嚇。前2日金碧就結業，對面嘅財神過2日都會結業噶啦。今日行過路過睇到啦，金碧會彩個門口封咗啦。經過門口倍感冷清同埋覺得唏噓噶嚇。至於門口豎咗個牌喺度啦，叫啲客人可以行天橋過去對面水晶宮嗰度繼續玩。見到有啲人真係行天橋過去嗰邊，咁啲衛星場執得七七八八啦。啲客人究竟會去咗邊呢？會唔會走晒去對面馬路嘅永利同星際？因為對面有嘢食有嘢飲又好好玩，都幾吸引嘅。有網民就留言話咧，其實啲客人早已經轉晒場啦。應該有啲走咗去置地啦，話置地3層全部爆晒。不過置地到今個月尾都要停運噶啦。咁走得去邊呢？置地都冇得玩可能行過對面凱旋門嗰度啦。凱旋門因為澳博收購咗嘛。不過有網友就話啦，衛星場收晒皮，最大嘅得益者應該係老沙同埋海記，即係金沙同埋海立芳。尤其係海立芳唔擔心啦，個場分分鐘變咗逼爆啦。今日我就去過海記巡視業務，一行入去就真係打個突，真係爆唔係一般爆，係好爆。見到啲熟口熟面嘅師奶、阿叔、阿婆同阿伯喺度好開心咁樣玩緊。總之人流就感覺上多過以前好多，應該唔少都係嗰啲執咗笠嘅衛星場走過嚟嘅客人嚟嘅。海記最大嘅特色有翻攤台，我數過佢有5張翻攤台咁多嘅。注碼300蚊嘅啫，雞仔注嚟嘅，啱晒啲阿伯阿婆玩。見到個4眼妹裝可喺度攞支竹籤撥下撥下，睇啲廣告話翻攤台歡迎使用港用碼添喎，我都唔知咩港用碼，話可以隨時買隨時退，係咪即係平日嗰啲推廣碼？翻攤台隔離就有啲色寶台喎，我數過㗎，有成12張，張張注碼都係300蚊。難得嘅就係買大細300啦，買其他即係點數嗰啲50蚊就有交易㗎啦。正式真係雞仔豬細細豬，啱晒我哋啲打開斧頭嘅師奶去玩下。所以大細台12張，張台都堆滿晒人喺度玩得好 happy。至於其他台當然係百家樂啦，啲注碼300、500、1000，哇，甚至2000我都見到有喎。難得嘅咧就係地面層同埋1樓都有唔少免佣嘅百家樂都係300、500、1000都有。地面同1樓啲客人真係非常之多，搞到小食檔啲麵包都成日派晒啦嚇，唯有飲下嘢啦。上到2樓好啲，一半倒台開咗有10零張咧，都係啲百家樂嚟㗎嚇，注碼都係300、500，見到啲師奶玩得好投入嘅。之前啲網友好似問過海記有冇跑馬機，今日見到仲有部跑馬機喺度喎，不過座位得6個嘅啫，想玩可能就要等下位啦。至於啲角子老虎機都係好旺場個個阿叔都想刀仔鋸大樹，買翻100-200蚊博標容不易標正個大獎直頭可以改變命運。財神過2日就會結業。置地娛樂場去到月尾都要結業㗎啦。到時海記可能真係要加多幾張台吸納一啲走過嚟嘅客。咁多人點解嚟呢度玩？可能真係呢度合晒咗衛星場啲客嘅河車啱晒 feel。可能新口岸其他場都要諗諗，係咪整多啲雞仔注台喺度俾啲客玩啊？不過有網友就話啦，喂，如果人多嘅話，以後拎房會唔會難度又升咗呢？咁唔知啦。好，呢集睇到先，想支持我記得訂閱，我哋下集見。